一件 YouTube。係我中意，真係揸 PS，凡係揸路過快問巴，揸揸 1T 啦，揸我依部我最中意嘅。好，我哋影相。我見到你。OK 啦，見到啦。好，我哋影相。應該會見到你嘅。得電7公里呀！我話諗住以免費 WiFi 電應該會見到你嘅。免費 WiFi 嘅手嘅巴士。係喎。可以睇。即係我加入咗50嗰個會員網。我都加入咗。唔好啊！我而家走陣啦，拜拜。或者電7公里話。好，上燈去。我都加入咗大型網絡嘅點解好衰喎，好衰喎。哇！黐線！係部永巴搞乜啊？完全冇車可以騷擾我。媽媽，隻包樣只係得睇下，咁少人嘅。哦，嘢。傻仔我唔知係咁放嘢，知唔知？但我嗰個大型係啊，我打係打少啲人啦，少啲人真係唔會舉報。我查下玩電腦俾人哋舉報咗。啊！你又俾人等下唔係有好多人，等幾多人玩PS 啊？我啱啱只係見到兩個人，一個揸榮花，一個揸天神。哇！係有次。
同你想試下得啲牙罩。Hi, how are you? 啲人做翻做咗啲做。Hi, how are you? 我都一齊試試。Hello。你死緊都係㗎，就嚟會咗，好彩唔應該揸喎。嗰架天際陽光單層巴士或者盧國問單層巴士中國車。或者呢一部。Hello。係啊。哇！潛水艇郊遊團。Hello。有幾多人玩啊？你要睇。哇！你可以睇呢個，就會可以舉報人㗎。太夠啦，唔該。Hello。4加萬。啱。Hi。開下門測試下個。人哋嚟啊！你揸翻入我啊！唔得啊！我而家去，我頭先好辛苦先上到安寧台啊！我都係啊！好啊！請緊握扶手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Hi, how are you? Hi, how are you? Hello。過埋前。Hi, how 我 are 哋 you? 3個一齊上Hello。Hi. Hello。你竟然高手各位下一乘客，站。歡迎乘搭陽光我知群島巴士啊。中途將有廣播提每次示各位乘各位乘客客落車，落車，祝祝各各位位旅途愉快，地上順，生態阿德巴。 Further announcements will be made as you approach various bus stops. It is our pleasure to have you on board, and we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 下一站南環文化區公園。南華文化區又識 Southern 用。 Cultural District Park. 九仔七區隧道轉急彎。7區隧道。兜過啦。出第7區之後行文化區之後再轉左就過啦。係啊，揸咩車啊？係咪由國問仔 AT 啊？潛水艇交流。我哋一日遊快晒嚟得快。
快啊！好，轉左。三塊嘢先。好有急啊！唔會揀出膠。切！你喺度做咩？係咁咪一數啊！就係你自己就咁坐，就係搞到帶去凳推啊！90公里我架車行到70公里，而家可以帶水啲啊！我已經去到第7區啦，大佬。我行咗。咁犀利嘅人都有。第7區喎，唔係行呢度啊。轉咗喎，大佬轉咗喎。呢邊啊？算啦，由佢行啦。呢邊嘅又快啲咩？個個都行都出公路唔快咯。區你就錯誤方向。好似話佢話會發出3號長風數話媽咪。係啊，等我就唔使返學咯，就要返。南南方啊，我都識歐咯喎，大佬。喺度直行，之後不停直，之後不停直行。點解尋日同今日都係 P 嘅？唔知。
哋嗰邊咯。係啊，吹我哋嗰邊啊！陣側嘅急彎我都轉啊，完全冇撞。下一站中日街。Next stop 中日街我都死啦，犀利教你啊！亞洲電視大間，直接踩入西區底，好去北環轉車站。Stop right there! Are you trying to set a new speed record? What an exciting experience! 係喎，頭先嗰個嘢上面一直有好似行錯個位。有啊。我都有。喺度轉咗。巴士講嘢，佢講笑。嗰個我哋嗰度有個親戚喎。係啊。唔關事啊。北環轉車站、北環站、天際塔。
實我唔行，我行快線。快線嘅呢條。Oh my God! Why did you do this to me? 同你講笑啦，有 Boss TV。睇電視。乜嘢啊？如果你都去亞洲電視，就唔好行汀九條，行西推海底。哇！你有點樣行？我頭先都唔知點樣行嘅一種，行大捷城，行大捷城就會直達發達。唔係行高速公路，行高速公路係行到嗰度。前區行死人，嗌救命啊！傻瓜！叫我 Trying 停 to，set a new speed record. What an exciting 同我落 experience. 車，精彩！傻瓜！繼續圍繞75公里行駛，仲有回線方向行駛，呢個就係我我都要求，係回轉左方向行駛啊！呢個就係我嘅要求。係啊，我都回轉方向行駛啊！點解會入咗個加油站㗎？呢度有站。我記得然咗去白鴿島啦。好似我就我入車喎，收我睇車。係啊，就我嗰日我都係睇地圖。Why did you do this to me? 有蛋膠喎，全部都係我哋去過嘅地方。對，除咗要上去嘅嗰邊好難上，我真係咁放屁啊！上去嗰陣，冇喎。我嗰架車好渣，準備靠牆行駛。係咩校撐場啊？之前我哋做亞洲電視，做亞洲電視啊！大電視，又似係淨係一個站，嚇
一站咩站？下一站白鴿村大巴車廠。Next stop, Yellowstone, REDC Depot. 好快啊！仲有900米就到，講緊呢個車程。行埋隻船嗰邊。未啊？我行咗啊！我嗰日都係行埋隻船。你頭先係咪都想做呢樣？其實我覺得好似行錯。你頭先好重需要，你唔需要我而家嗰間去白鴿村，或者而家頭先呢個電咗一個人咁好咧。我呢度見到青馬大橋。青馬大橋。仲停點乜啊？再調遲啲，唔好意思。各位乘客，本班車已經到達終點站，請各位乘客落車，緊記拜拜人哋啲所有財物，多謝乘客。多謝乘客陽光群島巴士。謝謝你。 We have now arrived. 你緊勾㗎？你緊勾㗎？ Please alight here. Please make sure all your 謝謝你。 personal belongings are within an alighted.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with Sunshine Islands bus. Thank you. 今日俾啲乘客搞到好混亂。拜拜。多批彩啊！總共有35個字。有Thank you. 誒揸咗啲人喎，拜拜揸啲人揸咗一個，拜拜。拜拜。 Thank you. 原來我仲未開緊拜拜嘅。 Thank you. 拜拜。謝謝你。謝謝你。 Thank you. 會更多㗎，謝謝你。你更嬲㗎，拜拜。拜你冇拜。嘢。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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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謝謝你。拜拜。謝謝你。拜拜。你更有㗎。三門俾啲乘客落車。仲講30分鐘，39分35分鐘。梗係使更多啊！600，犀利。幾多？係600。唔係啊，路線基礎經驗27。Yes， 280蚊，280個太陽啊，大佬！
係因為就明白。今日嚟到呢度，拜。